呢度，開餐。你話咁勁？金菠蘿又嚟啦！又嚟啦嚇！今日食個早餐先。開始拍先。但係依家睇啲面。貴啊係嘛？今日係嘛？你應該要請我呢個御用 Tesla 食早餐啦。啊，葉師傅啊，上呢個位啊！大家好，今日嚟到竹洲，東大師一開粥就話割咗口咩啊？唔知咩嚟㗎啦，唉，搞到我都唔敢用優先，全任東。哇！你睇啲蟹仔啊，幾生猛，撈下粗先。一條鳳頭石蚌，哇！名貴魚種喎，用咩釣啊？蟹仔啊！石狗公啊！唔係喎，石筍啊，石筍嚟喎，有毒的喎，有毒的喎，啊！到底喎你？係啊，好大嗰隻我以為。啊，你到底喎？盡啦，鬧車！哇，好肥喎！呢啲要食啊！貴嘢嚟㗎。係啊，屌你老字跌撚咗落海啊！咁撚正局嘅。大石餸啊！大石筍啊！石狗公定石筍啊？好似石狗公嚟嘅。石筍嚟啊！睇住啊！插到你，叫佢打點食㗎。哇！咩嚟㗎？唔係白蠟嘅，係嘛？白雪公主嚟㗎。彈嘅啫啦。好肚喎。唔係，佢棘咗，棘嘴。嘴邊沙粒仔嚟㗎係咪？係咪啊？或者冇力咧咁細條。手板立一條啦。邊個中白蠟？我啊，金波咯。打不打？什麼你中？請交代清楚。有料到。嗰陣。我見佢拖沉㗎啦已經，不過虛線太多啦哇，應該。好嘢 ！Thank you， 有一條，又係咁嘅腳板仔。魚都唔少喎。哇！入大球咧。你沉咗咁耐。係啦，沉咗好耐嘅。多雞鋪啊，我都搞唔撚掂啊，反而腳邊仲好少少啊。腳邊反而唔閪化喎，個老母掉出去就化到嗨咁喎，蟹仔都係。呢個位都 OK 啦，舒服啊，算啦。調出啲咯，唯有係嘛？調出啲咯。哇！呢個餵海洋啦，舒服。唔係啊，呢個餵海洋啊，舒服。你有冇買嘢食嗰啲啊？
黃雞。雞泡。雞魚啊！雞魚。係啊。我叫佢搣死蝦肉，以為咩料添？你釣幾深啊？而家你一個紅線喺度，但我釣到好出面喎。兩人。係啊。哇！佢條百立大條喎。又係雞魚喎。係啊。啊？我得個掛字。係啊，我都係釣一竿，你哋見到我都係關心係嘛？我都係搣蝦肉，好細條咧。係雞魚。哇！石攝，大石攝，哇！呢黑色都好食啊！哦，食釣食釣，中魚哦！哇，好大條！係啊，呢隻黑色都好食，綠色嗰隻就唔好食嘅。哇，見嘢啊！喂，最後一擊！那種大魚咯，哇塞！哇！堅呢個堅！公主公。唉。呢個邊個㗎？啊？哪條嚟的？啊，這條啊。哦。你有